Hello，大家好嘛，我係 Jackie 啊。我係 Miss Angel。我係洪哥哥。好嘢，翻嚟我哋嘅仲裁攻略啊！哇，而家咧我哋講呢個中學一年級係 S1 嘅女仔啊，三首詩。第一首係 Midnight Meeting，第二首係 Entering a Castle，第三首係 My Stepdad is an Alien。哇，點解我突然間講到咁？我自己 DJ 嘅嘛，OK 講笑啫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好開心啊！點解咧？我哋要請到 OK，OK，我哋一位 Miss，OK，我哋等咗咁多年，終於有一位女性嘅 Miss 加入我哋呢一個嘅呢個仲裁攻略嘅大家庭啊！OK，Miss Angel，OK，俾掌聲佢啊嘛，我哋響 comment 嗰個歡迎佢，響 comment 嗰個係多歡迎佢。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好，歡迎佢啊！OK，好啦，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喺呢三首詩入邊咧，就係同大家即係講下邊首詩係適合邊一款嘅女同學嗱，唔係講多次啊，唔係邊首詩最好，係邊首詩適合乜嘢性格嘅女同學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淨係就咁講啦，我哋會從三個方面去講嘅。第一方面咧就係、當然係一首詩嘅咬字發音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唔使講啦，係咪？第二方面我哋會講啲乜嘢啊？Miss Angel。第二樣就係情感嘅表達啊，係情感表達好緊要啦，facial expression 啦。好啦，第三樣係咩啊？胡哥，第三樣嘢係深層嘅意思啊，睇下呢首詩有冇啲特別嘅深層意思啦，同埋有啲演繹上有啲咩困難咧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OK，好，交翻俾你啫，其實。好啦，哇！咁我哋咧平時咧就咁講啦。我哋今日有新嘅環節啦，係咩啊？冇錯，就係將呢三首詩等等俾大家一次過睇晒，係咪好清楚睇到呢三首詩咧？大家今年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先睇第一首啊，好嘛？Midnight Meeting 啊，好嘛？我先講佢咬字發音啊。誒冇乜，其實咧以中一嚟講咧，應該冇乜字難到你嘅。我覺得比較難嘅係第一段第一行啦，係叫做 padded pose。咩叫做 padded？唔好讀 padded，即係呢啲啦，或者會讀 pad，唔知一啲奇怪嘅發音啦。總之要留意係 padded。跟住哇應該冇乜字好難喎。呢個名比較難啦，Prometheus 啊。係啊，冇錯，竟然唔記得佢Prometheus 哋咩？哦係啊，，Prometheus，大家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？一個有啊，不過唔記得咗啦。好大家 戲啦，Google 下啦，大家 係啦，Google 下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上台問下 Jackie Sir 啦，上堂問下 Jackie 有 Sir 啦。就或者問你哥哥，OK 就會識佢啦呢個 Prometheus 啦，仲有邊個字好難啊？Whisper 都好容易啊，個 Old Tony Pictures。係係 Tony 大家知唔知係乜嘢啊？啊，即係一啲貓頭鷹嘅一種啊。如果大家有睇 Harry Potter，應該會識呢一款貓頭鷹。OK，嗯，仲有係咩字啊？應該都冇啦。其好他都啦，係啊。呢首詩咧，應該就唔係喺咬字發音上面咧困難嘅，應該會一陣間咧喺我交俾Miss Angel 啦，講嘅情感表達方面咧係要大家中一嘅女同學處理一下嘅，OK？咁隔離呢首啊，My Stepdad is an Alien，我覺得咧呢首詩咧係三首詩入邊最平均嘅，即係佢唔算好難，亦都唔算好易啦。咁而且咧，佢表達嗰個感覺咧係我哋最容易會接觸到嘅，因為始終係講 daddy。雖然佢係你嘅 stepdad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當係你嘅 daddy 個感覺去讀啦吓。咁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有個 daddy 嘅，咁所以咧呢首詩我覺得係個表達方面係最容易嘅，但係結果咧喺佢嘅咬字發音方面咧，真係冇深嘅字啊！冇啊，好簡單，全部應該有冇啊？中一嘅你應該全部都識讀噶咯。係啊，應該冇乜字好難，所以我覺係得佢係應該係中間嘅，唔算係好難，唔算好易。係，好啦，最後呢一首咧，我個人覺得就係，我覺得佢嘅演繹方法咧係 straightforward 嘅。嗱，我講一次啊，演繹方法 straightforward，但係咧佢個表達方法係難嘅，咁所以咧佢難得嚟，仲要有一系列嘅字眼出現咧，係比較難讀喎。嗱，我哋一齊睇下頭先咧。變咗綠色嗰啲字啊，譬如可能 timidly 啦、anxiously、slightest、stealthily 呢啲字啊，OK，或者就咁講你都覺得好難。頭嗰五句已經有5個字啦。係就咁其實第一個 quietly 已經係好難，即係咧呢啲 ly 我哋叫 adverbs 咯，呢啲 adverbs 咧佢唔係真係讀 quietly 咁樣嘅喎，timidly 唔係咁嘅喎，個 ly 係掂一掂就走喎，即係 quietly、anxiously。
呢個 stealthily 咁樣嘅喎。所以咧嗱，又係好考女同學啊！你咁多年嚟學英文、講英文嘅功夫嘅，咁所以咧，喂，既然咁多咁深咁難嘅字，點算啊？點解決啊？等等，我哋交俾 Aaron 哥哥，冇錯就報佢嘅呢個多謝多謝多謝，突然間聽個小廣告啊，即係成日都嚇親我。冇錯，Aaron 哥哥，突然間聽個小廣告俾大家，多謝大家先 OK。好，我哋交俾 Miss Angel 啊嘛，講一講演繹方式嗰方面。演繹方式，My stepdad is an alien。其實我覺得係比較簡單嘅情感表達上面係啦，即係就係stepdad 同埋the narrator 嘅一啲嘅對話啦，係啦，等等係，只要演繹好兩個角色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做得到嗰件事係啦，都比較 warm 嘅呢一首詩係啦，即係會發現佢咦有咁多咁奇怪嘅特徵嘅係啦，呢個 stepdad 即係慢慢去到最尾我真係見到佢呢一樣嘢，發現咗佢係最尾嗰一個最尾個段咧，最尾個 stanza 就要花多啲少少心機啦，係啦，去演繹佢啦。OK 係呢一個咁midnight meeting 咧，我覺得都難嘅呢一個，都要演繹一個神秘啲嘅感覺啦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係要細聲啲啦，係啊，即係慢慢去睇下嗰兩個角色係啊點樣走出嚟啦，係啦等等係啊，只要你做到嗰個故事嘅轉變咧，其實應該都差唔多。Midnight meeting 係，反而 entering a castle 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比較powerful 啲嘅女仔係啦，先至做得到呢件事係啦，係啊，即係然後係啦，即係要點樣去 enter 一個 castle 係啦，咁即係要 strong 啲 powerful 少少啦，係啦。當然要每一段有唔同嘅演繹方法啦，係啦。咁慢慢去 build up 嗰件事係啦。咁但係要知道點樣演繹咧，都係要上下大家嘅係揾翻專業嘅導師去。多謝。係啦。好啦，到我講一講啦，第三樣嘅啦，OK，深層嘅演繹嗰方面啊，OK，咁好快咁講啦。深層演繹方面冇分難與易嘅，只不過話邊度要做多啲嘢啫。我覺得中一嘅你咧，如果可以做到呢個 Entering a Castle， 一個好厲害嘅女生嚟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有一個好 strong 嘅感覺。OK，如果你係一個比較打開波嘅，OK，踢波啊、籃球啊，即係比較 sporty 啲嘅女仔，我覺得你做呢個 Entering a Castle 係絕對冇問題嘅。OK，你做到個明白我哋出去啦、打波啦、出場啦嗰個感覺啦。即係你要做到好 shouting 啊，好大，即係唔係 shouting 嘅，sorry，我唔應該話 shouting，即係你好大聲、好 strong voice、好 passion 啊，成件事係嗰啲係啦，好 energetic、好攻城嘅感覺咧，咁你就做到呢個感覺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好細聲嘅，你就未必適合你呢樣嘢啦。OK，心情意思就唔算太大嘅，只不過話俾你聽，我係攻城嘅啫，咁好 straightforward 嘅城市。不過聲線嘅轉變就會比較辛苦啲，如果你太斯文嘅話玩得 OK。另外呢兩首其實我覺得比較簡單啲嘅。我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呢個 My Stepdad 其實 Alien 咧，我覺得成件事都係好搞笑啦，好温柔啦，OK，好温馨啦，咁就做到噶啦。咁亦都同 Miss Angel 講嘅方法一樣，就係最後呢兩句要花啲心思啦，OK，令到成件事可愛啲、genuine 啲，但係又好 naive 嘅。咁你做到嗰個感覺，評判就覺得你真係明白首詩講咩啦，OK。嗱，如果呢一個咧，我覺得最難嘅地方就係神神秘秘咯。即係要做到比較神秘啲，聲線要靜啲，但係唔可以細聲咯。你知我哋啲朗誦老師好煩噶嘛，係咪？你細聲啲，但係唔好細聲。你明？你大聲啲，不過唔好嗌。即係你知我哋好鬼麻煩。即係評判其實都係 looking for 呢樣嘢嘅。OK，即係你要做到比較神秘啲嘅感覺啊。OK，點樣有兩隻我知唔知先仲有兩個角色嘅出現啊？點樣爭奪呢件事啊？咁即係你要做到嗰個神秘嘅感覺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未必做到一個咁嘅感覺，呢首詩對你嚟講係個 challenge。所以你話三首詩都係好詩嚟嘅。頭先講咗啦，適合大家嘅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係男仔頭啲嘅，或者即係比較 strong passion 啲嘅，咁咪 Entering Castle 咯，係啊，genuine 啲 naive 啲嘅，咁咪 Stepdad 咯。咁如果你話神秘做到嘅，咁你 Midnight Meeting 就係咁啦。OK。好啦，呢個係我一個 final comment 啦。咁呢度咧有最後一個環節俾大家咧，就係有得投票嘅。我哋呢度，新環節嚟呢個 OK。咁投票係咩咧？唔係投票邊首詩最好，只不過我哋成日講咧，其實我哋上年都有做噶啦。Off camera 我同 Jake 其實今年咧好多人揀呢首啦，今年好多人揀呢首啦。咁今年咧我哋搬出嚟 camera 講大俾大家聽啦。OK。好啦，我哋投票一下，各位老師同埋你哋嘅票數咧都計嘅喎，知唔知 OK？咁咧點樣咧喺 comment 嗰度投票俾大家？你話俾我聽，你今年揀咗邊首詩，同埋點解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？
咁即係其實啊，Miss Angel，我哋覺得 Entering a Castle 最多人揀嘅請舉手。今年冇人揀㗎啦。我如果覺得有人揀 My Stepdad is an Alien 嘅請舉手。個個都揀呢個喎，係啦嗱，亦都俾即係其實講。OK，嗱，我哋冇夾埋嘅，OK，我哋即時投票，OK。同埋亦都講一次，我哋投票嗰首唔係最好嗰首，我哋投票嗰首只不過話俾你聽，係應該會好多人揀嘅。咁亦都喺度講多次啦，最多人揀嘅詩未必係一件好事，因為太多人係啊，太多人揀個 level 會好高啊。咁呢個你要小心啲啦，OK。好啦，Midnight Meeting 頭先應該講咗啦，應該就係冇人投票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哋喺 comment 嗰度投票俾我睇啦。咁最後講多次啦，我哋做評判咧，其實好想 looking for 一個比較特別啲同埋一個 stand out 嘅表演。如果你頭先我哋因為佢哋個個投票投 My Stepdad is an Alien，我就揀呢個啦。咁未必係一個好事嚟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做評判60個小朋友，我哋好難去揀一個好嘅表演。但係如果你話Entering Castle 60個小朋友有2至3個一入去就做到嗰個好功成好 passion 嘅感覺，我哋就知就係呢一個啦，嗰個就頭3名啦咁，所以大家揀詩嗰陣時要小心啲，唔係話揀我哋多數人揀嘅詩，只不過揀啲真係要適合你自己嘅詩，同埋你做到頭先嗰同埋Jackie 同 Miss Angel 講嘅咬字清晰啦，感情個表達啦，要做深層意思表達晒出嚟啦，咁就係一個好嘅表演啦。OK， 好啦 ，OK， 我哋彈翻出嚟呢度啦，OK， 咁咧嗱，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繼續問我哋嘅，喺 comment 嗰度可以留言俾我哋啦。同埋咧 Aaron 哥咧喺嗰個 description 咧留咗 Jackie 嘅電話啦 Miss Angel 嘅電話啦，同埋 Aaron 哥嘅電話噶啦。OK， 咁咧後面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哋都可以嘅。咁希望上堂可以再見到大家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好 Miss Angel，我哋講翻我哋每一次最後講嘅説話啦。朗誦之，祝大家好運。好嘢，祝大家好運，下年見。OK， 好，拜拜。